講嘢啦，講嘢啦！咩廣告啊？大家好，我係風木。今日我哋要實況呢個勇者之塔啊！冇錯啦。我哋玩咩程度咧？你簡單啊！你咁快，我哋玩一般啦。你死啦！一般都玩唔到。好似係啊，咁玩簡單啊。好。咁有件穿着，而睇嚟有啲神色喎。跟住打咩啊？換加一，換加一，我係換加一嘅。力技，發力啊！你我哋入到嚟啦。然後我離開熒光石嗰個箱啊，睇下呢個。睇下先啊。呢個就記錄唔使睇啦，應該都。我哋要睇嗰個 cell。你睇佢一開始之前。嗱，你睇熒光石個箱係打得開㗎，每層都會有呢個箱嘅。有一把木劍，關鍵買佢先。有一本書，好力骨頭，好啩。都開咗和平喎。好似係喎。點做？係咪重呀？真係。嗱，我哋按拉杆啦，按拉杆，然後就可以上到去啦。拉杆。由四整的開始。嗱，跳上去！跳唔到啊！咁渣啊你！喺個頂端度跳，係啦。按個拉杆咧，嗰啲怪物就會發射到飛出嚟啦。冇㗎，入面係乜柒嘢都冇㗎。好啦，應該有怪出嚟㗎啦。我哋點解唔拎箱先嘅？一定要打完怪先拎得嘅，而家佢俾經驗同埋請你嘅。咁廢嘅把木劍。唔係喎，劍好勁咩？係咪？幾勁㗎！做雙刃應該有梯同埋木劍，梯係會俾你上去嘅。梯係俾你上去嘅。黑色。泥土咧係俾你防禦用嘅。OK 啦。你唔拎泥土嘅。呢度。嗰個位。唔可以擺一齊嘅呢啲。梯就擺呢度啦。唔係擺呢度嘅，呢度。唔好擺咁高啊！乜嘢啊你？唔係呢度咩？係咪呢度咯？我問你做咩咯？一條㗎咋？我唔係咁嘅。乜嘅？第二關開始。上到啲垃圾車上，村民嘅天氣好。我老豆有錢啊！錢就係嗰啲金咯。有幾多層㗎50。真㗎？你唔係佢點會叫做50 floor 啊？好似係噃。Excellent。好啦，又有回復嘅水。擺唔擺一齊嘅？擺一齊。好啦，又多咗把劍啦。呢把劍爛啦，唔用啦。唔出家。又爬上去啦。嗱，等我。我已經放棄咗拍片啦。等以後嘅 channel 將會入風浪嚟管理。你又買到咪啦？我買到咪我就開始拍片啦。Go！因為呢個咪實在太撚爛啦，爛撚到你喎。鐵劍啊！哇！鐵劍村民啊！石劍定係鐵劍啊？鐵劍啊！哇！打佢把劍落嚟，快啲！咁快打到嘅話，你就 congratulation 㗎啦。殺咗支佢好痛啊！每10層都有個補給點嘅，個補給點咧會有乜春嘢都有嘅。好痛啊！冇啲鐵劍啊，舒適。好啦，又叻啦，又有回復嘅水，又有梯，劍唔使拎啦係嘛咁多。跟住又多2把，唔要1把。
要翻1把，唔要1把，要翻1把。咁搞笑嘅。好啦，又爬上去啦。係。又卜，又遇到卜。遇到卜啊呢度。等陣先，唔會應該未打完㗎嘛？又卜啊又卜啊，成日拉多次個拉桿啦。試下先。拉多次啊！有冇聲啊？冇。機關聲都冇。有啊，有機關槍。咁你攞個鉸出嚟挖開佢咧，呢度遇到卜啊！我聽到有機關槍。好。呢度係下邊嘅。你攞個鉸出嚟挖開佢啦，呢度遇到卜啦已經。我哋呢個唔係作弊，我哋呢個係應付標誌。攞個木架出嚟算啦。用完之後掉咗佢落。木架刮得開嘅咩？可以刮。我頭先就係聽到啲機關聲。好啦，擺翻好佢。你唔好擺到最頂啦，你擺到去。唔好擺個回字磚度啊！回字磚度唔擺得㗎。係咁擺。你做咩唔擺埋第一個咧？精英怪有特殊能力，即係話佢應該攻擊會高啲啊，咩速度又快啲啊，就識忍嘅諸如此類嗰啲。開始。唔好過嚟啊！嗱，佢哋嗰啲藥水掉俾佢哋嚇。救命啊！啲蜘蛛見唔到你啊！啲蜘蛛見唔到你。唔想飛落街。飛唔到落街嘅。可能門關咗㗎啦。佢哋中咗岩漿啊！你中咗岩漿嘅藥水效果。雖然我知冇呢個藥水作出嚟。咁係都要俾木劍我俾。你過多後10過10層之後，佢就俾石劍你，或者你自己買。冇死！到補給站佢就會俾一個礦區你，你可以挖礦。佢哋先啦，佢哋先啦。做咩死？死咗。好痛啊！佢哋打人。食翻個回復藥水先。跟住咧，再食個薑絲肉。做咩唔食豬扒啊？我哋等多一陣。點解唔食牛扒嘅？唔好生啊！既然跌咗咁多薑絲肉，啲薑絲肉可以換錢嚟買，可以換錢嘅喎。咩話？係啊，金蘋果吧。啲薑絲肉可以換錢嘅，你擺翻個梯落去啊！你多咗兩個梯啊？定係幾多？兩個。係4個梯嘅啫，冇用嘅，全部都冇用嘅。回復嘅水，我唔想咁多嘢。可唔可以換嘢㗎？換嘢？10層之後就有得換啦。換錢嚟㗎？個水頭柱就係俾啲怪物用嘅。我哋今集拍到幾點咧？就拍到去53分。喂，你擺埋最底嗰個先得㗎。我話唔使擺。我話唔使擺啊！如果唔係，你永遠都會多個梯出嚟㗎嘛。迷宮最憎迷宮啊！咁我哋要拍到呢度啊！媽咩？好痛啊！好痛啊！路上。你飲蘋果吧。死啦！我驚。掉咗佢啦！玻璃瓶冇用，玻璃瓶可以換做戰利品嘅都係。死啦！今次死啦！爆裝啦！今次。死啦！爆裝啦！真係爆裝啦！點算啊？
GG 死啦死啦，再見啦，分別啦。世界。我哋上層冇按嗰個拉桿。有咩？右邊有個拉桿嘅邊度啊？冇嘢，sorry。點算啊？我唔想行迷宮啊！咁我哋下集再見啦。可唔可以跳過去啊？可以嘅，咁我哋當呢個0.5集啦吧。啊，好痛啊！我哋當呢個0.5集咪得咯。啊！耶！見到風浪嘅心情。好啦，呢集就當0.5集啦。下下一集0.5集再見啦，拜拜。